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樂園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死者嘅右手嘅手背上面發現有一個俾人刮損過嘅痕跡。佢身上嘅衣物好似冇黑色 lace 嚇，但我頭先見到佢右手戴住嗰隻錶上面勾到有噃。發現同錢家花園斷樹枝上個 lace 布條係相吻合嘅。而呢啲黑色 lace 布原來就係嚟自你呢條頸巾。以為我係兇手啊 Professor 有呢度，長腳有血跡反應。呢度應該就係 Bonnie 被殺嘅第一案發現場。嗱，當時佢喺花園見到阿 Paul 同埋 Bonnie 喺埋一齊，認定佢兩個有路。妒忌心起，先殺 Bonnie，然之後殺阿 Paul。錢茂森小姐，你涉嫌同一宗謀殺中國籍女子姚麗冰嘅案件有關，請你返警署協助調查。OK， 太太我知啊。總之你幫我度掂佢啦 ，OK？ 有咩事即刻 call 我 ，OK？ 馬田仲未幫二玲保釋出嚟啊？喂，班差佬離晒大譜㗎，佢哋唔單止懷疑二玲殺 Bonnie 啊，而家懷疑佢殺埋阿 Paul 係咪黐線㗎？喂！你個 Madam 女友係咪有心整蠱㗎？舅父啊，你冷靜啲先啦。我都係講嗰句，警方做嘢絕對唔會冤枉好人嘅。啊，你哋試下，我即刻幫二玲上訴到終審法院。哎呀，呢個時間冇講埋呢啲嘢啦。邊啊，公公點啊？公公食咗藥瞓咗，佢都有問起我洗衣嘅事，我都同佢解釋過。佢比舅父冷靜好多。咁我全部坐晒喺度先叫冷靜係嘛？弊啦，大小姐！弊咩啊弊？仲嫌唔夠衰啊？大閘對開個草叢度啊，無啦啦有隻死貓喺度啊！有死貓就揾人抌咗佢啦，使乜大驚小怪啫？嗰隻貓咧嘔晒白泡咁啊，死得好恐怖啊！我哋驚有菌冇人敢掂佢啊！咁你同 Bonnie 係幾時發生爭執？咁啱見到狐狸精喺度，花園又冇人，同埋鬧佢咯。佢身上嘅衣物好似冇黑色 lace 嚇，但我頭先見到佢右手戴住嗰隻錶上面勾到有噃。呢兩袋咧係我哋三小姐唔着嘅舊衫嚟嘅，要拎去禮群會義賣嘅。呢笪地特別乾淨，我諗應該係有人刻意清洗過，再將原先擺喺嗰邊嗰兩個車胎移咗過去。我懷疑有人係想遮掩地上邊一啲嘢。兇手殺咗人之後，想將屍體石沉大海。兇手根本就係計好晒時間，等阿 Paul 食完戒煙糖毒發之後先至出現。佢上咗阿 Paul 嘅車，將食剩有毒嘅戒煙糖攞走，然之後再將 Bonnie 嘅耳環放喺阿 Paul 嘅車裏邊。喂，邊？飲茶。唔該。唔該。阿布 Sir， 你需要嘅嘢我唔係好肯定，我需要去揾下。不如咁，我同 Madam 上去洗衣房嗰度睇下有冇線索。OK。布 Sir Madam，郭生 Vincent 啊，有咩幫到手你出聲喎？你喺度招呼阿布 Sir。哦，布 Sir 清秋。唔好意思啊，又嚟麻煩你哋。唔好咁講，你哋辛苦啦。
不過咧，三小姐點講都好，佢唔會殺人㗎。你放心啦，如果佢冇做過，一定冇事嘅。睇得出你好關心錢家嘅人喎，我諗佢哋對你一定好好。我阿爸以前都係幫錢家打工㗎，我哋兩代都受錢家唔少恩惠。咁錢老先生即係睇住你大㗎咯。我阿爸死咗，老爺幫佢風光大葬，之後仲對我供書教學。老爺真係教咗我好多嘢，我當佢親人一樣。咁錢老先生呢排身體咁唔好，咁你咪好擔心？係㗎，不過最慘咧就係要戒口，尤其是咧好似你而家飲緊嘅烏龍茶，老爺最中意。不過佢而家心臟唔好，唔飲得。心臟病唔飲得烏龍茶嘅咩？有血壓高同埋體質虛寒嘅人最好唔好啦。睇嚟你幾有研究喎。都係跟老爺學嘅。老爺係一個好有要求嘅人，對食嗰方面好有研究。我喺老爺身上真係學咗好多嘢。咁錢老先生對食療啊、中草藥呢方面有冇研究嘅？有，佢國內有個莊園，會請人培植下啲中草藥。我哋一得閒嘅時候都會上去落手落腳打理埋一份。咁聽落錢老先生身體一向都應該好好嘅喎。佢心臟病幾時發現㗎？係。阿蒲 Sir，你問咁多老爺嘅嘢，唔係有咩特別啊嘛？隨便問下嘅啫。蒲 Sir，你要嘅嘢攞咗俾你啦。唔該。唔好意思，唔該。做乜攞走老爺套西裝嘅？循例需要啫。咩得走得㗎？我送你哋出去。唔該晒。走先啊，唔該晒。再見。死貓體內血液有中藥植物烏頭毒素嘅成分，即係肯定同阿坡中同樣嘅毒致死。阿 Win 真係冇推責錯。蒲 Sir，我叫你嚟係因為知道我姨丈係中毒死，呢隻貓表面上亦都係中毒死。你懷疑兩者有關聯？仲加埋旁邊嗰隻膠手套。我記得你曾經講過，話兇手將啲毒藥放落去戒煙糖度俾我姨丈食。要製造呢啲有毒嘅戒煙糖，一定要加入似翻戒煙糖嘅色素落去。戒煙糖係檸檬黃色，膠手套係染咗黃色，所以我覺得兩者係有關係。我哋會求證到。手套上面除咗烏頭毒，仲有麥芽糖嘅成分。阿坡食嗰隻戒煙糖嘅成分有麥芽糖、糖稀、色素、松葉提取物、松脂末同埋薄荷。兇手自製有毒戒煙糖嘅過程裏邊，佢戴住呢隻膠手套，所以手套上邊黐咗啲烏頭毒。而同時佢為咗掩飾毒藥嘅味道，佢特別加重咗麥芽糖嘅成分，所以手套上邊都黐有麥芽糖喺度。兇手喺棄置呢隻膠手套嘅時候，冇諗到麥芽糖嘅香味會吸引隻貓去棄置工具嗰度擔走呢隻手套，結果仲令到隻貓中毒死咗。指紋比對有結果未？得。你嘅推測真係冇錯，兇手真係佢。我再細心諗過，二玲確係有可能衝動殺死 Bonnie。但係從棄屍嘅過程睇得出兇手係好心思細密，唔只會咁大意將條黑色呢士邊頸巾拎佢義賣，所以二玲唔似係會殺 Bonnie， 更加唔似會計劃周詳咁去殺阿婆。再加埋阿 Win 嗰個電話，話喺屋企附近草叢發現有隻貓中毒死咗，咁就更加肯定我嘅推論係冇錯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已經揾出邊一個係殺死阿坡嘅兇手，佢有可能係先殺死 Bonnie， 然之後再殺死阿坡，絕對有咁嘅可能。老爺啊，見你精神翻咁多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唉，屋企發生咁多事，我唔可以冧啊！老爺啊，你以後都要繼續咁硬淨啊！
我而家好安慰嘅就係屋企有事啊，佢哋幾兄弟姊妹都互相關照。我一定要長多幾年命，見多你哋幾面。就算以後我見唔到老爺，老爺有大小姐、二少、三小姐同埋風少陪住，我都好安樂。你講到我就嚟見你唔到咁嘅，你啊係我最見得多嘅人啊！我係話如果啫，你應承過我㗎，陪到我瞌埋眼為止㗎。做人要講口齒。知道啦，老爺。鋪 Sir， Madam。錢老先生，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。你哋咁多人嚟做咩啊？我哋嚟係要揾郭晶忠先生。你哋揾阿鐘做咩啊？佢哋嚟係想問下三小姐資料啫。阿蘭姐啊，麻煩你扶老爺上房。唔該，上房休息下先。Madam， 我哋可唔可以入書房先傾啊？郭生，我哋已經有證據證明你就係殺阿坡嘅兇手。你哋查清楚就好啦。上次阿蒲 Sir 攞走老爺套西裝，我幾擔心你哋連佢都懷疑。如果佢都俾你哋扣留嘅話，我情願即刻出嚟自首。其實嗰個同蒲 Sir 係夾定要攞你嘅指紋。蒲 Sir， 你嘅嘢攞咗俾你。唔該。唔好意思，之前喺屋企外面發現到一隻死貓，死貓旁邊有一隻膠手套。我哋做個指紋比對，喺膠手套上邊有你嘅指紋。你自製戒煙糖，將一種毒性好高嘅中藥烏頭加咗落去，係咪？估唔到我用完掉咗膠手套，會因為一隻貓而俾你哋發現。我而家終於明白咩叫天網恢恢。都好，個心一直屈住。而家反而個人鬆咗，我唔怕老實同你哋講。其實喺殺九少之前，我仲殺死咗太太。件事究竟係點㗎？嗰晚7點到，我喺車房度做緊嘢，點知太太突然間話要攞車出去。我要用車，呢條車是我。而家成7點㗎咯喎，你8點過一次翻嚟食飯㗎？我翻唔翻嚟，使唔使同你報告啊？太太，你之前好好㗎，又大方又得體，我仲諗住你對老爺真心，點解你？你咪扮嘢啦！呢度個個都喺隻老人面前扮乖、扮好、扮孝義㗎啦。戲越好啦，越有着數，你都應該攞唔少啦嚇。咁你睇錯啦，我冇貪過老爺啲錢，亦都唔會俾人呃老爺㗎。你唔係真係當正自己係嗰隻老爺嘅半邊仔啊！我係佢有名有份嘅老婆。嗱，你話啦，佢信你定信我啊？一求神拜佛就望嗰隻老爺咧長命啲。如果唔係，佢兩眼一反雙腳一伸嗰陣，我第一時間炒你㗎！你諗住對老爺做啲乜嘢啊？如果唔係，唔係咩啊？你嗌我食啊！放手啦，我嗌㗎。到時我同隻老爺講，你想強姦我，睇下佢攀唔攀你車啦！太太，我冇心殺佢㗎，我真係冇心殺佢㗎。跟住你就揾個行李篋收埋幫你條屍。我喺士多房度抄咗個舊篋出嚟，我嗰陣時諗都冇諗，就將佢條屍塞咗入去，跟住掉落海，等佢石沉大海一了百了。等阿老爺以為佢失蹤又好，唔開心翻咗上海都好。總之嗰陣時我真係好亂啊！塞咗條屍入個篋之後，又要清洗車房啲血跡，我仲推咗2個車胎遮住個地下。點知呢個時候，坡少佢走咗入嚟。多少？見唔見我女啊？你講新太太？係啊。唔見啊？咁見唔見我出咗去？冇啊。
撞鬼，唔青青咁嘅。冇啊，冇嘢啊。做咩個篋喺度？個篋夠㗎啦，預備掉㗎啦，波少。怪怪，打嚟睇下。你冇理啦，你冇理個篋啦，你冇理個篋啦。波少，我唔想啊，波少，我淨係推咗佢一下㗎咋，波少。我唔想坐監啊，波少，你唔好報警，求下你唔好報警啊，波少。我唔想坐監啊，波少。我都唔想搞大鑊，但如果我唔講，我真係幫兇，穿我出嚟我都唔掂嘅。我將佢掉落大海，一定冇人知嘅，波少。你要我冇呢個險？我要咩執益㗎？你俾500萬我，500萬，我當咩睇唔到？我邊有500萬啊，波少？跟咗我幫咁耐，你一啲錢冇落個袋，你揾鬼信啊！我真係500萬計數，咁你幫佢好，我幫你好啊！嗱，你唔使諗，我俾時間你，後日星期5 5點之前，我要收咗錢，如果唔係爆你大。我喺錢家咁耐，我真係一個仙都冇貪過㗎，我邊有咁多錢啫？你冇錢俾我姨丈，又驚佢爆你出嚟，所以你把心一橫將佢殺埋。喂，波少啊，阿鐘啊，你搞乜嘢啊？仲未見人嘅？我頭先喺老爺身邊，我行唔開啊！我而家趕緊過嚟啊！你等到我一陣啦，係咁啦。我估計波少等我等到無聊，會攞啲戒煙糖出嚟食，所以一早就換咗盒有毒嘅戒煙糖俾佢。就算你心思幾細密，都有水落石出嘅一日。犯咗事，一定瞞唔到就能。成件事搞到大小姐同三小姐都俾你拉，錢家上上下下嘅都唔開心。就算老爺幾硬淨，始終屋企死咗人，佢點頂得住啊？我等緊今日㗎，我抵死，坐一世監都罪有應得。但係咧，我最唔捨得嘅就係老爺，以後唔可以再喺身邊服侍佢。老爺對唔住啊！點解會搞成咁㗎？你話過陪我陪到我黑埋雙眼嗰日㗎。喺呢10幾年嚟，淨得你一個人陪住我㗎咋。我見你仲多過見我啲仔女，咁點算啊？以後我一個人點過啊？對唔住啊，老爺，大小姐、二少、風少，你哋以後要照顧老爺，阿鐘以後照顧唔到佢啊。阿聰，郭生唔好意思，我哋需要帶你走。早晨，你要嘅 A 餐啊？你杯熱咖啡咧好香啊！人哋話隔離飯香，你係咖啡香。攞杯凍奶茶嚟啊！姐姐，但係你要飲杯咖啡先捱到一朝喎，可唔 OK 㗎？OK 啦，費事你煩啊！ Thank you。唉，睇下你哋兩個啊，食個早餐都擾攘過人嘅。我淨知道阿 Ken 啊改埋直冠添噃。咁我邊鼠人啊？你咁就得 Angel， 仲唔係順德人？晨早流流唔就佢啊！我驚我冇命收工啊！我條命苦，我認我忍。你條命啊，就快會變好㗎啦！我好快就會消失，你唔使忍好耐㗎啦。你消失去邊啊？翻 New York。翻 New， 你翻去探親啊 ？Angel 係翻去 New York 度做翻 CSI 啊。Angel， 你唔係之前喺嗰邊做 CSI 唔開心先翻嚟香港嘅，而家又翻過去？之前我頂頭係 head，佢對啲中國人係冇乜信心嘅，咁我咪走咯。咁但係而家佢係俾人調走咗喎，咁啱個部門需要人，咁所以再上個 head 叫我翻去做，咪翻去咯。如果有人睇住咧，咁又唔同喎，一定要翻去啊！記住喺邊度跌倒，邊度企翻起身。That's right。New York 嗰邊係啱你多啲嘅，你咁中意揸槍。況且你屋企人都喺嗰邊，翻去都應該嘅。我唔捨得你啊！
唔好咁啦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莫食㗎。咁我祝你喺 New York 嗰邊咧破多啲大嘅 case 咯噃。 Thank you。咪先，你自己係咪應該諗清楚啊？人哋梗係諗清諗楚先至咁樣做㗎啦。 Of course。等陣間一齊食晏啦，好嘛？好。做嘢啦，做嘢。喂，食咩？是但啦，食咩都冇所謂。你次次都叫鳳爪排骨同埋叉燒包㗎啦。你睇 Angel 幾有你心啊！你咪嗰時候話難定先得㗎。聽唔聽到啊？我呢張剔好啦，唔該。仲有呢張啊？佢而家先知 Angel 好啊，已經太遲啦。佢點會記得我中意食啲咩啫？我冇話佢錯啫嘛。我點會記錯啊？事關我同爹哋次次去唐人街飲茶嗰陣啊，佢叫啲嘢同你一模一樣㗎。不過佢咧就冇我爹哋咁有手尾啦。你真係要記得咧，放工嗰陣自己熄機啊，次次都話幫你熄嘅。仲有啊，你喺天台種嗰啲盆栽咧，你一定要記得淋水啊。你唔得閒 take care 佢哋，唔該你送俾人啦。冇我幫你淋水啊，佢哋會死㗎。我有淋㗎。1個月1次啊嘛。你都得㗎啦，你仲唔快啲多謝 Angel？咁我斟杯茶俾你啦，好未？收得氣，唔該。其實你不如留低啦，冇你嘅話咧，我啲盆栽死梗㗎。你話你會死啊，我就或者會留低。你喺美國飛過嚟，適應咗一排，又話翻美國重新適應過，喂咁樣對個人好傷㗎，殘得好快㗎。哇！我呢啲樣啊，翻到去美國仲有啲人覺得我未夠21歲，我未驚過。係啊！上次去美國咧，入境處啲人咧望到個 passport 都覺得奇怪，話我個樣最多至18歲咋。作咁大啦你，8歲嗰年去啊上次。真㗎！你睇下大家幾開心，你同我哋建立咗咁深厚嘅感情，你可以咁酷，話走就走，一啲唔捨得都冇嘅咩？點心嚟啦，食嘢啦，仲講。嚟啦。去。叉燒包。第一日歸隊咁早啊？喂，早晨。停工太耐會身痕嘅。哇！真係最知我心意嗰個一定係卡路里啊！你係咪口花花啊？我會唔覺意口多多，話俾 Madam 知。Madam 真係冇你咁小氣啊！喂，邊少啊？呢一啲係你唔喺度開嘅新包。OK，唔該。係咪？Thank you。喂。阿 Wina，細姨啊，我哋做咗份 cover 啦。公公坐長途機有冇唔舒服啊？冇事，我哋啱 check in 咗，你舅父喺間房度陪緊佢啊。咁咪好咯。我打俾你媽咪咧，個電話唔通啊，你同我話俾佢知啊。好啊。啊係啊，你幫我同公公講聲咧，阿中單案過咗堂，要排期再審啊。依家揾咗劉大狀幫手，你叫佢放心。我會話俾佢聽㗎啦。我哋準備出去食飯啦，唔講啦。OK，咁你玩得開心啲，拜拜。阿珍，誒媽咪，點解你會嚟嘅 Auntie 嚟咗啊！屋企炆多咗溏心鮑魚，順便拎嚟俾大家試下，當小食啊！多謝 Auntie。大家過嚟啊，喂，俾你食啊！喂，大家一齊食啊！多謝。多謝。我攞餐。鮑魚做早餐。乜食鮑魚要限時間嘅咩？係咁失禮啦，Auntie 咁有心攞嚟請下食先俾面㗎。多謝你。咩啊？好啫。大家歡喜咪好咯。上次試過你哋 canteen 啲咖啡真係好難飲，唔知奶茶點咧？唔啱 Auntie 一齊嚟試下。好啊，阿 B 一齊啊。好啊。乜你哋興用手食嘅咩？哦，我即刻去攞叉。Auntie。唔該。唔使。我話今次件事。哦。我知你同你班同事出咗唔少力，唔該晒。Auntie 你唔好咁客氣啦，我哋應該做㗎。有啲嘢就算職責所在，都冇必要咁犧牲。你幫我揾乞衣嗰件事，真係唔該晒。傾咩咁好傾啊？我講緊上次杯咖啡好難飲咯。
等我試埋杯奶茶先。哇！個茶底直情唔得啦，鞋口嘅，啲奶又唔香又唔滑，翻屋企飲好過。Auntie 啊，咁不如試下啲蜜糖雞翼啊！哇！一睇就知啲蜜糖張口啦，成片蜜糖喺度，同宵夜食茶蜜糖有乜分別啊？仲話好食喎！你哋兩個一齊，你冇帶佢食啲好嘢嘅咩？好食難食都分唔到嘅。阿媽咪啊，其實我哋對食嘢咧冇乜特別要求。揾日翻嚟，等大廚煮張好嘢俾你哋食啦。真嘅媽咪？啊係喎，你媽咪教烹飪嘅嗬？係啊，叫埋佢咯。屋企嘅大廚煮慣大菜，啲家常餸反而生疏咗。到時咪叫你媽咪指教下咯。好啊。歡迎歡迎，隨便啦。呢個地方唔錯喎，佈置擺設高貴得嚟又唔俗氣，啱晒你嘅身份啊！請坐。好啊，啲茶先啦，唔該。睇下啲茶啱唔啱飲下。呢隻鐵觀音係福建安徽嘅春茶嚟嘅，喺春天坐落嚟先係最靚。好甘香啊！有個煮嘢叻嘅媽咪，你嘅味覺都唔差。我哋雖然唔係咩大富人家，不過講到食咯喎，我食過唔少好嘢嘅。咁啊啱晒啦，試下我哋嘅餐前小食啊！不過我大廚咧好鬼悶嘅，來來去去都係整過幾味。但係呢個鵝肝醬蝦餃同埋燕窩糕咧，整得相當唔錯嘅。啲鮑魚都要試啊！媽咪次次整親鮑魚咧，都係自己親自監督嘅。冇法啦，我哋做海味起家嘅，幫客人炆鮑魚炆到出晒名，所以無論對外對內，每整一次都不容有失，唔想整碎招牌噶嘛。啱。媽咪。唔使啦，我哋成日都有得食，俾 Ada 啦。哦。哦，多謝 Auntie。好味啊！啲鮑魚係一級貨色，食得出嘅，不過啲汁就濃咗啲，搶咗鮑魚嘅鮮味。我屋企煮鮑魚通常會就屋企人口味，所以係濃少少。今晚唔知有咩餸食啦？蘭姐，連餐牌都印好晒，好細心啊！難得你哋咁上面，梗係要周到啲啦。而且你媽咪係首席烹飪導師啊，嗬，要佢俾啲意見嘅。唔敢當。基本上今晚都係食海鮮餐啊，嗬。其實講到煮海鮮咧，話易又唔易，話難又唔難咁啦。好簡單啫，海鮮梗係新鮮啦，我就最拿手揀海鮮噶啦。買到翻嚟，求其叫司機煮都咁好食嘅。邊個話㗎？幾靚嘅料都好，如果俾佢鬥嚟嘅廚嚟煮喎，咁咪賺晒料。廚師硬叻，如果啲海鮮唔新鮮，一陣電油味，煮出嚟又腥又霉，呃唔到人嘅。你咁講就唔啱啦，要辟走啲魚嘅腥味咧係有辦法嘅，睇你識唔識煮嘅啫。點樣煮先掩飾得好，化腐朽為神奇咧，就要睇下個廚嘅功力啦。大廚功力再高都唔可以起死回生，條魚啲肉已經霉晒啦，仲點可以變翻大牙？攞啲腐屍出嚟俾人食啊，咁嘅神仙都難救啦。好嘅廚咧，等於好嘅化妝師一樣。如果唔係使乜我教烹飪啊？我唔係隨便收人學費㗎噃。我唔係話大廚唔緊要，不過料靚緊要啲咯。料係要靚，不過大廚好緊要嘅。我就覺得咧。蘭姐啊，晚餐準備好未啊？我入去睇下，好快。唔該。我都好心急，想睇下你睇佢點樣揀海鮮法。哦，我都想等你試下我大廚嘅廚藝啊！佢哋需要你嘅評語，佢哋要再進步嘅。嗰隻乜叉咁靚嘅？哦，意大利特別訂做過嚟㗎，你真有眼光喎！你有品味啫。我哋今晚套碗筷咧都特別好精緻嘅，係法國皇室御用嘅 Muscle Miller， 過去參觀下。真係要睇下咯，你知唔知我諗緊咩？我估你應該同我一樣諗緊文文，究竟點樣先至可以令佢接受我哋喺埋一齊嘅事實，係咪？細個嗰陣，我對我媽咪爹哋最深刻嘅就係3人頭。我夾喺佢哋兩個中間，左手拖住媽咪，右手拖住爹哋。嗰個感覺真係好實在，好有安全感。我哋好中意喺屋企附近嘅公園度行。我哋3個人望住地上面嘅影，一齊又跳又踩咁。我喺嗰陣時已經覺得，起碼要有3個人
先可以叫做一個完整嘅家庭。但係之後突然間3個人變成1個人，我真係好驚。所以我好理解文文嘅心情。佢媽咪喺美國咁遠，佢冇辦法捉實佢媽咪，所以佢會更加想你哋2隻手都拖實佢。佢冇可能俾你分一隻手出嚟，拖住另一個人。記唔記得喺天台，我死捉實你手唔放？你捉實我啊！嗰日我唔會放手，今日都唔會放開你。我知，我講出嚟唔係要你安慰我係真係擔心文文。最近我睇咗一啲兒童嘅心理學書，小朋友經歷咗父母離異嘅唔開心，又要適應父母新嘅另一半，佢哋嘅精神、心理都會好複雜。我真係戥文文辛苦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咁錫文文。你放心啦，你唔放手，我都唔會放手。我仲要努力，我要等文文肯拖我隻手。平日啊，文文咧置埋啲卡通啊、動畫啊咁啊，只要我哋揾幾隻咧講後母幾咁偉大嘅 DVD 俾佢睇啊，文文啊一定會開竅嘅。咁啊係啊，嗰啲卡通人物講句啊，好過你同我講100句啊。不過唔知有冇呢啲 DVD 㗎？我啊記得咧有一套咧係講個獵人咧賴低咗自己個 BB 咧喺森林度，俾隻獅子咧收養咗。BB 咧就大個咗咧，成為森林之王，仲保護森林啊所有動物添啊，幾賺人熱淚㗎。動物喎，文文會唔會好難代入㗎？如果白睇，到時咪盞搞。文文啊咁精靈啊實收到嘅，再唔明嘅我咪同個仔幫佢解話咯。喂，我哋不如揾個職員問下，睇下佢有咩好介紹啊，好嘛？姐姐，我想請問聲你啊，有冇啲細路仔睇嘅故事書啊，或者 DVD 啊，專門講得後母好偉大嘅？講後母嘅咪白雪公主咯。白雪公主個後母好惡毒㗎。咪係，佢後母啊喂毒蘋果佢食㗎，唔得。咁灰姑娘啦，灰姑娘嘅後母咪仲衰。係啊係啊，佢夾埋自己2個親生女啊，一齊虐待灰姑娘㗎。唉，咁啲故仔係要寫到個後母咁衰都冇計㗎喎。其實我都係俾我後母恰大㗎咋。得啦，我哋自己揾下。唔該唔該。未係絕路嘅，正話個姐姐仔咪講嘅，啲古仔啊係俾人啊寫到個後母衰噶嘛，咁我哋可以寫到個後母啊好噶，係咪？喂，你咪諗住自己作啊嘛？3個臭皮匠啊，勝過1個諸葛亮啊！喂，你係博士嚟㗎，我哋一文一武啊，一定會作出一個偉大嘅後母，可歌可泣、感人肺腑嘅故事出嚟嘅。我愛新媽咪咩嚟㗎？係我同阿鐘博士啊嘔心瀝血之作嚟嘅，裏邊咧係講緊一個後母咧湊住咧死鬼老公嘅前妻4個小朋友，點樣含辛茹苦啊賣血為生啊，嘗盡冷眼啊，都要將佢哋養育成人嘅偉大故事。文文啊聽完之後咧就會知道後母啊係幾咁偉大，慢慢咧佢就唔會抗拒阿 Mandy 㗎啦。好感動。原來咧唔係好難嘅啫喎。呢度咧，我係用熒光筆咧就間住㗎啦。你講到嗰度咧，要俾多幾錢肉緊，好似呢度咁啊。喺一個風雨飄搖嘅晚上啊，新媽咪冒住傾盆大雨啊，緊緊抱住啊，發住高燒嘅 B 女啊，係咁跑啊跑，跑到去醫院。點啊？會唔會有啲想喊咧？大人都感動啊！文文啊咁眼淺啊，一定係喊到啜啜聲啊！我哋啊諗過啦，每晚啊文文臨瞓前咧都要講一個好後母嘅故仔，一定係洗腦成功嘅。你使唔使練習下先啊？我作嘅就會投入啲啫。你覺得你講好啲啊，定我講好啊？等我講都啱嘅，我唔阻你啦。
點啊，文文？頭先爹哋教你做嗰啲功課仲未做完啊？做完啦。做完做乜扁晒嘴啊仲？我尋日 send 咗個 email 俾媽咪，但係佢到依家都未覆我啊！佢平時好快就會覆我噶啦。媽咪可能忙緊呢。媽咪成日都要坐飛機去第度開會噶嘛，可能咧媽咪而家搭緊飛機，咁咪覆唔到你啦。唔知佢忙到幾時咧？我畫咗幅畫 scan 咗俾佢，好想佢幫我評分啊！如果媽咪見到文文幅畫咧，一定好開心，一定會第一時間覆你嘅。可能咧你乖乖地早啲瞓，聽朝一擘大眼咧，媽咪就覆咗你嘅 email 噶啦。好啦，嚟上床。唔該，爹哋。乖。文文啊，爹哋今日咧唔想講故仔，想同你傾下心事。爹哋，你有咩心事啊？呢一隻係爹哋嘅結婚戒指。媽咪得一隻，佢哋一對㗎。本來佢哋係一對嘅，但係而家爹哋已經除低咗佢，媽咪亦都唔會再戴住佢。我明，因為爹哋同媽咪離咗婚，所以除低隻結婚戒指啊嘛。嗱，其實除低嘅戒指咧，仲有一個意義，就係代表爹哋同媽咪嘅感情已經結束咗。即係玩遊戲機 game over 啊嘛。如果文文玩遊戲 game over，咁跟住會點啊？再玩第二個新 game 咯。其實爹哋用呢個比喻都唔係咁好。當初爹哋同媽咪喺埋一齊，唔係玩玩下，大家都冇諗過會有結束嘅一日。但係有時啲嘢唔想發生都會發生。文文可能一時間唔會明白，爹哋只係希望你知道，結束咗就應該要放低，然後展望將來有新嘅開始。我知你想講你已經同 Mandy 姐姐喺埋一齊啊嘛。我知道文文因為咁樣好唔開心，不過爹哋好想文文知道，無論點都好，你都係爹哋媽咪最錫嘅寶貝女，係我哋嘅心肝定。Mandy 姐姐係代替唔到。真嘅？爹哋同 Mandy 姐姐喺埋一齊，其實 Mandy 姐姐好似爹哋一樣咁錫你嘅。文文多個人錫，唔係好啲咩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俾 Mandy 姐姐錫，佢會好唔開心。Mandy 姐姐唔開心，係咪爹哋都會唔開心啊？但係文文唔開心，爹哋同 Mandy 姐姐又會唔開心嘅喎，咁點算啊？其實多個人錫文文，文文係開心㗎。我俾 Mandy 姐姐錫我咯，咁爹哋會唔會開心返啊？多謝你。我去買，你哋嗰邊坐啊？好啊。喂，文文啊，你條邊鬆咗啊，我幫你紮過啊。唔識紮咩？細個咧，我就自己紮頭髮返學噶啦。你媽咪冇幫你紮嘅咩？有，不過後尾我媽咪爹哋死咗之後，我就自己紮咯。你都冇咗媽咪㗎？媽咪臨飛嗰晚都教過我紮㗎，我都係紮唔到。好在仲有爹哋，佢已經學識咗幫我紮辮啦。你就好啦，你爹哋咧就當你係心肝定。其實咧，我都好想當你係我心肝定㗎。點解啊？因為你乖咯，因為我想錫你咯。嘿，搞掂啦！
Mandy 姐姐你好叻啊！我彈教你啊！好，不過如果你幫我紮仲好。懶惰鬼！你紮靚啲啊嘛！咦，原來你貪靚鬼喎！誒，唔係我幫我整靚啲先。嚟，有嘢收音啦！哇！爹哋，飲完汽水玩旋轉木馬好冇啊？好啊！點啊，文文，中意坐邊隻馬？我估文文中意坐白馬。我中意坐大馬車。爹哋，上去啊！你坐呢邊，Mandy姐姐坐呢邊，我坐中間。喂，阿爸，咩事啊？你同文文喺邊啊？我哋喺門口咯吓？啊，咁冇嘢啦，入屋先講啦。哦。翻嚟啦！媽咪啊！媽咪，文文，好嘢！媽咪翻咗嚟啊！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。疑惑靜待日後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的他，越走近越偏差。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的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還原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